習慣每天加班的工作，怎麼仍然寂寞？習慣喝水潤暫沒有幻想的乾涸，在夜靜望向熒幕，逃離圍城的束縛，星火燦爛如昨，也是場幻覺。緣分只差半秒又亂了次序，情像手中的沙在罅隙跑去，辦公室裏、咖啡廳裏和背影一對。做咩落咗嚟嘅？啊，你漏咗部電話，我驚一陣間有緊要事，啲人揾你唔到。唔該，買啲粥俾你食啊，上去食啊。其實我真係冇乜胃口，不如你拎翻屋企食啊，唔好嘥咗佢。同埋份 proposal 我自己搞得掂啊，你走先。喂 ，promotion 要我熟啲喎，萬一有啲咩甩漏嘅話，嗰個殺破狼咬住你唔放啊！等我幫你啦。我真係搞得掂啊，你走先啦，我上翻去。見你已 OT 了幾天，心痛。你是真正的快樂嗎？能令你開心就好。咦，你喺度就好啦。The taste give me warm up。啱喎，你唔係飲咗齋飛嘅咩？係啊，佢沖錯咗俾我啦。慢慢飲啊。Thank you。Cheer up。我可以成為你的依靠嗎？忙了半天，終於有時間吃點東西，放下了枷鎖 ，single but fabulous。他的新開始會是我的新開始嗎？你有理過你個仔咩？你有乜資格同我爭撫養權啊？你有冇幫佢剪過指甲？有冇幫佢換過片啊？我係唔會俾個仔跟你㗎，個仔係我生㗎。睇嘢喺裏邊啊！喂，我個客咧送咗啲化妝品超狂俾我，攞俾你喎。咁正，我真係嚟啦！我個客送俾我嘅，咁我又唔食甜嘢，咪俾你啲女仔食咯。苦中一點甜。久違了的笑容，他已38天沒笑過了。你睇咗啊？哈文仔，聽住媽咪講嘢啊！下次出去食飯嘅時候，記住問人哋入邊有冇花生㗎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，又要住醫院，咁就慘啦。唔慘，入醫院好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有媽咪成晚喺度陪住我，好開心啊！傻豬！等等，我仲未收到你份 proposal。媽咪返工啊！我同姐姐返去得啦。咁你記住，有咩事要打電話俾媽咪，知唔知道？唔得，我唔打，會阻住做嘢。Maria, Yes, Mom. go home first. I will have breakfast with Harry，好冇？好。你想食乜嘢？我哋食早餐，好冇飲？好飲。但係你要慢慢食喎，熱㗎。媽咪餵你。
但蝦米仔，你記住，下次如果你食咗啲乜嘢咧，覺得唔舒服，你要打電話俾媽咪啊，知唔知？唔得，會阻住你做嘢，我打俾其他媽咪得㗎啦。其他媽咪？可以打俾你好媽咪啦、小鵬媽咪啦、明明媽咪啦。媽咪唔開心啊！你打電話俾佢哋做乜嘢？我是話咗幅畫，又唔敢打俾你，咪打俾其他媽咪傾咯。之前媽咪叫你唔好打電話俾媽咪，係媽咪唔啱。但係你以後可以打電話俾媽咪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啊！乖仔。你已被接駁到9471。你已被接駁到94。點啊？仲係揾唔到 Annie 啊？咁算唔算無故曠工啊？你可以咁講嘅。我嚟咗冇幾耐，對 HR 嘅 policy 唔係好熟悉。員工無故曠工，使唔使出 warning letter 㗎？其實 Annie 嘅 record 咧已經係全公司最好嗰幾個嚟㗎啦，從來未試過遲到，亦都未試過好似今日咁。我相信佢真係應該有啲急事先至會咁嘅啫。不如咁啦，等佢翻嚟聽下佢解釋，先至再做決定啦，好嗎？你職位高過我當然冇權教你應該點樣做。不過你都要體諒下我，係任生叫我落嚟同你傾㗎。陣間佢問起我都唔知點交代好。最怕佢覺得你哋 HR 夠唔重視紀律，咩都做唔到啫。我哋 HR 絕對好重視紀律。我而家翻去叫 Eva 出封信。Annie 叫我交份 proposal 俾你。Annie 有嘢交，咁即係喺屋企有做嘢啦。咁唔算無故曠工喎。份嘢 Annie 做㗎？嗯。咁點解喺你度嘅？尋日 Annie 個仔咪食物敏感入咗醫院嘅，我去探佢嗰陣時，我帶埋啲資料俾佢，佢做完份 proposal 咪叫我攞翻嚟。咁幾時俾㗎？今朝。咁點解佢唔聽我哋電話嘅？我哋揾咗佢成朝都揾佢唔到喎。咁可能佢尋日臨急臨忙入醫院，咁冇帶叉電器，個電話冇電啫，佢都唔想㗎。即係等於你夾硬霸咗魔姐間房，你估你唔驚俾人話你想謀埋佢個位咩？係咪先？你講咩啊？我知你梗係唔係咁諗啦，即係只不過會議室有人用緊，你焗住用呢間房啫嘛，你都唔想㗎。即係等於 Andy 佢都唔想今朝收唔到你電話一樣啊。咁清楚晒啦，冇事。大姐，咁麻煩你上翻去做嘢。係啊，我都要上翻去做嘢。OK。咪行住。如果員工嘅誠信有問題，公司應該點樣處理啊？咁要視乎咩情況。員工之間互相包庇、欺騙公司，係咪要即時解僱啊？我哋公司從來都好重視員工嘅誠信，不過而家得啦。呢一份 proposal 我分唔到係邊個做嘅，我而家拎上俾任生睇，由佢判斷。你知唔知點解 Annie 個仔叫蝦米仔啊？因為佢出世嗰陣時得嗰5磅幾啊，成粒蝦米咁啊！但係佢從來冇因為佢個仔影響佢嘅工作喎。喂，尋日嗰件事，細路仔食物敏感啊，隨時冇命㗎。今朝冇翻嚟啫，有咩大問題啊？公司權鬥啫喎，使唔使去到咁盡啊？我都係人哋媽咪，我好明白嗰種感受。我覺得 Oscar 講得好啱。咁你話俾我知，呢一份 proposal 究竟係你做嘅定 Annie 做㗎？你最好想清楚了再告訴我，因為我會如實的告訴任先生。我咪話咗佢做嘅咯。好，那我們就一起去見任先生吧。我想去洗手間先。Annie 啊，我幫你交一份 proposal 俾田文啊，不過佢唔信係你做啊。你記住，死友都要話你做啊，知唔知啊？嗱，冇嘢嘅，我唔會踢爆你嘅 ，OK？唔係你Hanson哥啊，你今次真係要幫我啊！嗰個田文諗住攬我上去天堂同我任山對質。如果 Annie 聽唔到呢個 message，我哋會死㗎。嚟咁多橋，你幫我諗個辦法拖延一陣啦。嚟啊，求下你得唔得啊？至於出邊啲人點叫我啊？賤輕啊！唔係㗎，打點賤都唔夠個女人毒。個女人咧唔應該叫做田文，應該叫做毒文。
哥定佢整走，我點幫你啊？仲有我要爭房坐，可以黐埋佢身，你明唔明？我明啊，不過你幫下我，求下你啊，半個鐘就得㗎啦。你幫我打俾任生啊，冇人知你幫過我咁。冇得搏，成間公司就得 Annie 同甜蜜鬥，甜蜜一定整死佢，冇第二條路。你而家洗濕咗個頭，要自保就上天堂幫甜蜜懟死 Annie 嚇。我唔會咁樣對 Annie 㗎。哦，我明啊，不過咁女啫嘛，我大把嚇。哎呀，嗱，精心挑選，18歲，上海嘅，教化妝，啱啱叫 Annie 喎。喂 ，Annie，得42寸長腿嚇，又係叫 Annie，白白淨，冇性病 ，OK？ 啊有要求啊，得，只係食開重口味嘅。人妻做護士，制服誘惑，又係叫 Annie， 一樣嘢唔同，呢度大好多。點啊，賤兄？我冇你咁賤啊！喂，我賤人都知㗎啦，你扮咩純情啫？我唔知邊一個成日搭人膊頭啊，鹹濕仔！我搭人膊頭都係投你所好仔賤人。哎，好委屈你啊！麥姐問你搞掂未喎？佢等緊你。得啦，出去啦！你都出去先啦，陣間甜蜜啊，以為同佢同一黨啊，出去啦！行得啦嗬，你翻嚟啱啦，份 proposal 你做嘅嗬，你幾多頁㗎？佢個仔尋晚病成咁，佢邊有精神去記自己做咗幾多頁嘢啊？唔係我做㗎， Oscar 話你做嘅喎，咁佢都係想幫我啫。唔該晒。咁你即係承認你無故曠工，再夾埋啲同事一齊呃公司啦？得一晚時間，你要我一個人做晒成份 proposal，根本冇可能。Gordon 同魔姐已經走咗，公司粒粒亂，好多 tenant 都唔知發生緊咩事㗎。冇錯啦，呢幾日全靠 Annie 頂住，啲 tenant 先有翻少少信心咋。公司有12個場，你從來都冇理過啲 tenant，咁又係，你根本冇能力去理。Gordon 咩原因走都好，我至少學識咗一樣嘢，永遠唔好做一隻猛河，遇到啲唔公平嘅嘢一定要講出嚟。冇錯，我撐你啊！任生等咗好耐，我哋而家上去，佢自然識處理。你哋有事要揾任生？游生，我都有啲嘢要揾佢，俾我打尖先，唔介意啊嘛。游生，唔知揾我咩事咧？哥頓同摩利離開咗，樓下嗰2間房有冇諗過俾邊個坐？我都有少少諗法嘅。你俾我估下，其中一間你會留俾甜蜜。其實做到嘢嘅同事，我都俾機會嘅，唔一定係講年資嘅。廢話，你唔覺得咁樣做好有問題嘅咩？我話留翻一間俾你坐，好唔好？游生 sorry 啊，唔係上次講呢件事，我做得唔夠好睇嘛。總之呢個人離開咗，我放心。但係目前公司嘅環境，我好唔放心。游生，你嘅意思係？我揾你翻嚟，我知道你係個聰明人，係咪？嚟，飲杯咖啡先。Latte skim milk 又沖錯咗，拎俾我。sorry 啊，其實我真係冇諗過你會睇到嘅，即係我都係得閒冇嘢做咁開你嘅 Facebook 嚟睇下啫。係咩？啊係啊，你估下游生今次會揀邊邊咧？我啲咁嘅地獄黑仔王，我真係唔夠膽再揀邊邊輸邊邊。Oscar， 今次好多謝你幫咗我，不過我真係唔知道原來你咁留意我。我未離婚之前咧，同我前夫嗰個關係好差，所以呢幾年好多嘢都係我自己去因撐落去。但係原來發覺有人即係咁關心自己、咁幫自己，嗰種感覺都幾好。你知唔知咧？你笑起上嚟好靚，不過近呢幾年你好少笑，所以咧每一次你笑，我都會記喺個腦裏面。我哋係同事，咁有時即係對住嘅時間仲多過對屋企人，嗰種感覺真係好容易會誤會。
不過我真係當你係一個好好嘅同事，好好嘅朋友，真心好多謝你今次幫咗我。咁希望唔好誤會。梗係啦，明嘅。係，我之前咪 save 咗你相嘅，嗱，我而家 delete 晒佢。係咯，咁啊以後大家做翻好同事。喂，卡哥，開波啦！游生同任生入咗場。哦，好。係。剛才我同任生已經商量咗2間總經理房嘅安排，其中一間係由我坐。呢段時間走咗2位總經理，公司亦都有咁多嘢要跟，所以我打算抽翻多啲時間留喺度睇緊一啲。啊，游生你真係親民啊，肯坐嚟台一齊坐，我哋大把跟你學啊。哦，你叫 Hanson？ 係啊，游生，我叫 Hanson。何志超，剩低嗰間房你想唔想坐？唔好嘅，呢啲嘢咧應該由翻老闆你決定。你話唔好咁就唔好坐。做得總經理呢個位嘅人要有一定嘅決心。田蜜，你認為邊一個坐最適合咧？我覺得應該 Annie 姐坐。冇錯 ，Annie 係呢城裏邊資歷最夠，做嘢亦都係最搏殺嘅一位。Molly 曾經寫過佢份評估，我都有睇。不過我想親自睇下佢嘅表現，如果令到我滿意嘅，另外一間房就由佢坐。多謝游生，我會努力。田蜜，你係我哋公司好出色嘅一位 MT， 亦都做過唔同嘅 post。咁你認為自己最適合做啲乜嘢？游生，你覺得咧？我問緊你。公司俾咗好多機會我，但我始終入嚟時間仲短，經驗又唔夠。我會努力做一個出色嘅 MT。跟住 Annie 姐，我一定學到好多嘢。阿通，你點睇 ？Good， 講得好啱啊！好，就咁決定。游生送你啊！呢啲食物就嚟過期，我幫你清晒佢，保持你家姐嘅腸胃暢通，好舒服。我代阿摩姐多謝你。唔使客氣，唔該晒。我最錫就係你家姐，你知唔知 OK。愛屋及烏就係呢啲。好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前面應該有的士㗎啦。搭的士，咁傷天害理嘅，你又講得出嘅？我哋沖晒涼，唔係搭的士做咩啊？而家有風涼浸浸咁樣，係嘛？我哋慢慢行，啲風吹埋嚟，幾舒服，保持一滴汗都唔好出。嚟啊，係啦，慢慢行。係。慢慢行。慢慢行。但係咁樣就冇出汗喎。梗係啦，一滴汗都唔會出。你知唔知呢度搭地鐵翻屋企都要4個站啊？行翻去。你知唔知呢度去地鐵站都要4個街口啊？行翻去，仲要上上落落幾麻煩？你睇人哋對面嗰啲。都慢慢行啫嘛，係啊，唰唰咁俾自己落去16歲嘅人咁啊，你睇人哋啊，攞住咁多嘢都咁行㗎嘛。你咩咩？黐線喎！講住咩啊？佢以為你同佢爭的士啊！早知跟埋佢去啦，有的士搭。你青少年咁中意揩嘢。係咯。你頭先話跟邊個走？我想問下。邊個？頭先咧，你話跟人搭的士，梗唔會好中意搭的士係咪？唔會，你電話震緊喎。傳銷電話你乜唔使理佢啦。係咩？成日都震緊話，我幫你鬧佢啊！唔得多咗係冇？要㗎，要㗎。喂。哦，佢話佢去婚宴等你喎。喂，你唔好亂嚟話。喂。哇！咁賤格嘅大佬 B， 兜嘢窩人心口兩嘢嘅。Cherry 姐，四平哥，你冇嘢啊嘛？發生咩事啊 ？Leo 咧？唔好提個死仔啦！佢問大佬 B 借一大嚿錢啊！我都知，翻嚟之後大佬 B 已經係咁奪命捉人 call 我㗎啦，我掛晒成副身家還咗啲俾佢㗎啦，仲上嚟搞成咁，真係冇品啊佢！你知唔知呢條姐幾多錢啊？嗰陣時同佢踎嗰陣，我已經知道煙仔數唔細㗎啦。你坐過監㗎 ？Sorry。唉，我同 Leo 係踎過，咁出嚟揾唔到嘢做，四平哥執我哋翻嚟嘅。
我冇錯過，我幫人嘅啫。呢度嚟嗰陣時，我已經知佢爛賭㗎啦，諗住佢喺倉嗰度悶先賭嘅啫嘛。見佢轉頭啊玩 figure， 諗住佢戒咗，點知最近又 high five 嗰啲咩外圍波，最生性都係你。唔生性都唔得啦，你慳埋都想幫我哋啫嘛。但係今次呢度真係唔抵幫㗎，睇下上次已經幫咗佢㗎啦。佢唔單止借一間財仔喎，業主話有好多租客投訴，佢唔再同你哋續租啊，點算啊？咁咪搬咯，仲好唔使執，最唔捨得麗麗，佢啲廁紙簡直任我攞㗎嘛。喂，換咗件衫佢，一人同我落去砌煲褲啊！啲料差唔多到啊。我去幫手啊！而家每個 job 都好緊要㗎嘛。喂，咩話？咩料？大佬邊下邊搞事，踢爛晒啲嘢啊！係，明嘅。係，我知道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，好，拜拜。你咧？我唔驚我。搞掂晒啦！所有打爛咗嘅嘢咧，可以唔使賠，不過係一定要 blacklist 你哋。佢哋咁大間集團，今次一定唔見好多生意。澳星以後又唔會再揾你做嘢，呢件事俾其他行家知道咗咧，佢哋又唔會再用你㗎啦。工廈又唔再續約，我諗你要諗下輝瑩點算。你唔飲啊？你唔係唔口渴咩？慳得閒啊嘛！我哋要搞個盤新生意啦。仲搞？啱啱先蝕咗咁多錢咋，休息一下啦。創業係咁噶啦，嗰啲唔係叫蝕，係經驗，係學費，係捲土重來嘅資本。資本？咁我哋今個月底交租嘅資本咧？有排都未到月底啦。喂，你估我而家打俾阿摩姐佢瞓咗咩啦？我想同佢講，我哋全職湊下上門，收翻個寵物酒店個價。摩姐聽日翻啦，佢 WhatsApp 咗我啦。唔緊要，唔好靠上門，靠自己。有咩生意未做過啫？接咗輝瑩佢，你開嗰間輝勤，做嗰盤新生意。喂，唔中意個名啊？叫 Saving and Cherry SNC 啊，咁型型地先。你講得啱，咩都有商機。這盤生意我算你一份啦。我哋就嚟走去影張相啊！其實真係唔使咁快趕住走㗎喎。你真係諗住同國力搞生意？其實香港先係我哋地頭，你同我咁多朋友，點解唔問下先？或者會 work 咧？咁你傾咗成晚電話，有冇一個電話 work？我仲有好多朋友可以繼續試。你嗰啲所謂朋友係想同澳星做生意，唔係同你。好嘢係唔會有人知嘅，但係衰嘢就會傳千里。經過今次呢件事，你覺得仲會有人埋我身？當件事 cool down 咗之後，就會好啲。14億人，橫掂都係博，點解唔喺呢度？即刻又要改機票？改機票好少問題啫，等過嚟搞咪得。靚唔靚啊？呢隻
新買㗎。揞住口啦。咩香水嚟㗎？哇！你3個加埋啲咩？有啲似貓山王喎。識咩嚟？喂，你噴半支。大老細翻工啫，唔使咁搏啊嘛！你個神咁早咁撲翻嚟啦，咁你搏乜啊？你唔好亂講。我朝早同啲人開會嗰陣，你哋隻眼啊都未化出嚟啊！Hanson 哥，你有你見客，我哋有我哋搏殺，大家都係各施各法啫。即係你哋個妝啊，化到曉飛都冇用啦！全公司至標青、知識俾人嗰個，一日之內降18級啊！早晨。早晨。好香，杯咖啡，啱啱好咧，辟咗啲怪味，請我飲㗎。下次啊，呢杯老細嘅。好啊。全公司最細就係你呢個 MT， 個個都係你老細喎。都係嘅，不過只要你一日係秘書，一日都唔會係我老細咯。早晨，任生，你杯咖啡。我陣間出去執埋啲嘢，就會落翻去坐㗎啦。你之後坐邊啊？我而家做翻 MT， 跟住坐翻第一日我入嚟做 MT 嗰位啦。呢一段日子多謝任生你嘅照顧，我見識咗好多嘢。今日件事太突然啦，你都知啦。係我自己要做翻 MT 嘅，你都同意游生嘅安排話好㗎。我出翻去先啦。做乜又翻嚟呢度嘅？你唔好睇小呢度，其實呢度係一個魔嚟㗎。我睇得出，同美國 Times Square 嘅 design concept 一樣啦。過嚟喺度發跡。上次游生嚟嗰陣，都係坐地鐵食街邊嘢，目的都係要體驗生活，咁先有商機啊嘛。其實中國仲有好多呢啲咁殘舊嘅地方，我哋一定要盡快了解呢啲 target customer。你唔係要我住呢度啊？國力都係住喺度嘅啫喎，忍耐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佢嗨咗我啦。啊？哎，好的，你们来了。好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呢，就是王董。王董，他是哪家公司的董事长？王董的董呢，不是董事长的董，是懂不懂的懂，懂了吗？哦，那我懂了，他就是个宅男。看来你又没有懂。王董呢，是个计算机奇才，他做的 APP 全国第一，他可是我们这个项目的灵魂。你呢個咩 group 嚟㗎？add埋我啦，等我今晚俾人咬嗰陣，都知道有咩價值。咩咗啦 ？Big data 不就是統計學嗎？就是用海量的 raw data 去獲取最高價值的信息嗎？没错，现在有很多 APP 都是用大数据去写的，好像有个叫 Overall Fertility 的 APP。只用了30万的会员数据，就能精准地测出女性的排卵期，提高女性的怀孕率。现在已经有5万的会员怀上了宝宝。这样的 APP， 你说我们能赚多少？那要是如果我们开发一个新的 Apps， 能拿到300万个会员？300万个会员，没那么容易吧？那现在国内的 Apps 少说也有100多万个，你们想到的点子，其他人不可能想不到吧？你问的问题非常好，有很多大老板都问过我，包括尤董。那你怎么回答？我正准备告诉他的时候，他却不相信我。我们去吃饭，还有很多朋友要介绍给你们。来，坐，来。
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刘忠，手游专家；这位鲁静月，著名的播客，粉丝过100万。加上你这个商业奇才，再加上林大姐超强的执行能力，再加上我这个总指挥，我们就是一个 perfect team。服务员，你们这有什么生鲜的吗？这个好，清炖。来，尝一尝，这道菜蚕蛹，非常的有营养。这道菜红烧狗丝梨，还有这道菜面包虫煎蛋，还有这个一定要尝一尝，牛蛙汤。刚才说的300万会员，真的有可能办到吗？300万，太少了。中国的手机网民少说有7、8个亿，光是网购的会员就有5个亿，为什么我的起步点只有6个零？你想要1000万个会员，3000万，5年之后1个亿，这样的大数据才能成功。就我们几个人1个亿会员行吗？微博有3亿会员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凭借的是140个方块字、9幅图，我手写我心。只要抓到中国人最需要的东西啊，我们会成功。我们需要的，除了购物和社交平台之外，还需要什么？早晨，Annie姐，你先啦。唔使啦。冇水咯喎，你識唔識換水㗎？我以前做 MT 嗰陣都係我換嘅。好啊。好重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做埋啲咁嘅嘢。唔緊要。尋日同今日做嘅嘢差咁遠。你唔會有 hard feeling 㗎嗬？係我自己唔識防人，唔知道魔姐走咗之後，仲有一個阿姐，係應該受翻啲教訓嘅。況且係我自己話要做翻 MT 嘅，又點會有 hard feeling 咧？唔係你自己話要做，係游生要你做。佢仲當住咁多人面前讚你係一個出色嘅 MT 嘛。你好叻啊，聽得明。冇得揀，你咪焗住要配合咯。換好啦。咪行住，你杯咖啡仲未拎？我幾時呢杯咖啡唔使陳師決定㗎嗬？係啊，但係你要做啲咩，我係可以決定。今日游生第一日返工，你拎晒所有 leasing 嘅 file 出嚟，到時佢問喺邊一個場、邊一個 mall、邊一個 tenant， 你要答到我。好啊，咁我走得未啊？今日兜口兜面撞到都唔打招呼，係咪嬲我先？喂，其實啊，都唔應該係你嬲啦，你推我㗎。不過我翻去諗清楚㗎啦。嗱，琴日我唔幫你，係我唔啱，對唔住。不過你有眼光啊 ，Annie 好嘢嚟㗎，而家唔係 CEO 啊，係集團主席睇中佢啊。點啫？搞掂未啫？冇啊。咩冇啊？嚇，講啲嘢咧，即係追女仔真係唔夠我嚟。嗱，女人嘅嘢，佢話有即係冇，呢叫咩啊？欲拒還迎，引你嘅咋，又唔使咁灰心，俾心機溝掂 Annie， 我哋3個拍住上。游生而家咪坐房嘅，但係成個集團咁多嘢搞，佢邊坐得耐啫？我哋一有機會就搏表現，我哋傍友嚟咋，搏表現留翻俾你啦。錯啊！自己讚自己冇用嘅，老闆咧好陰濕嘅，淨係中意聽收風嘅嘢。你太過出面咧，就係搏出位，所以我要放啲風出去。你讚我，我讚 Annie，Annie 再讚你，係咪 ？Annie 都要讚我，咁老闆就會信㗎啦。游生啊，游生啊！早講。同埋嗰份圖咧，之前魔姐已經係批咗㗎啦。
咁個裝修咧係行油省啦 clean style。油生嚟㗎，係咁好啦。啊，知道。高射緊。你啲貓山王哈囉喂裝慳飯啦。油生咧？哦，我巡緊鋪啊，喺 MP Mall。我而家接佢。油生係 QC Mall。係 QC Mall 中庭嗰個 casual。油生咁快巡第二個商場嘅？就搞掂。啊，另外 Kelly Green 12月就到期㗎啦，啲租約。咁我哋而家就傾緊啦，個 offer 其實都傾得七七八八㗎啦。OK， 好啊，咁我訂埋個新 offer 俾佢哋啊。另外任生嚟咗。哦，好，唔該，游生，拜拜。做咩唔俾我聽？游生喺度巡緊鋪，佢喺 Scarlett 嗰邊，佢有啲嘢想問，想揾人過去。我而家過去。任生，游生係想我過去。國力諗嘅嘢係咪令到你好意想不到咧？我唔知係咪頭先食咗啲咩咧，好痕啊！快啲翻去搽藥膏。冇事啊。佢嘅 jacket 同手袋同我嗰個一樣喎。啊，估唔到呢度啲女人都幾update。所以你唔好睇死呢度啲人。你翻房先，我買啲嘢。把东西还给我。来拿。俾我攞奶啊！排隊買嘢飲都要咁耐時間。係啊，不過今日 weekday 唔算最多人啊，有時 weekend 咧真係打晒蛇餅。你唔驚你客等得唔耐煩嘅咩？所以我哋已經引入咗一間台式飲品，將會喺202號鋪嗰度開。同埋人流方面，游生你都唔使擔心，我一定會 mon 住呢件事。你今日有冇 appointment？我想你跟我一齊去睇多幾個場。今日3點鐘有個 appointment，4點鐘有隻周小姐，8點有個 appointment， 但係未 confirm 嘅。你平日都係咁忙？都差唔多啊，因為摩姐走咗，我都想同啲 tenant 可以 close 啲。你做嘢係冇摩尼去得咁盡，不過你跟咗佢咁耐，我相信你嘅能力。本嚟我係諗住直接升你，俾你坐房，但我仲有一個顧慮，你係咪有個小朋友？係啊。媽咪聽電話。唔好意思，游生，我個仔啱啱入咗醫院，我擔心佢有事，我聽呢個電話先。媽咪聽電話。喂。媽咪，你中意美國隊長戴頭盔定唔戴頭盔啊？我咪講咗有緊要事先至可以揾媽咪咯。好緊要㗎，唔覆嘅話話俾你㗎。咁戴頭盔啊，同我油埋顏色 ，OK？ 翻嚟再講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游生。今日唔使再行啦，你處理好呢啲家事先。點啊？冇嘢咩？我冇嘢。你留喺呢度一定係好唔慣。你翻香港好冇？我唔係要翻香港，係所有嘢我都控制唔到。我唔知留喺度要做咩，我唔知國力信唔信得過。我連最基本我食乜嘢我都冇得話事，我好冇安全感。Sorry 搞到你咁，但我而家真係咩都做唔到。唯一可以做就喺你身邊陪住你。
講多次。我會永遠喺你身邊陪住你。咁已經好夠。細個嗰陣，我等我爸講一句説話；大個之後，我等一個我愛嘅人同我講。我想有個膊頭可以俾我挨下，有咩可以同我分享。我等咗咁多年，我終於等到。其實我要嘅嘢唔係好多，我只係想有一個我愛佢，佢又愛我嘅人，陪我一齊生活，一齊老。淑女我偏懶去撒嬌，若非誠意不必再騷擾，難道靠身都必須要懂得怎笑，連到細腰來炫耀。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還用愛讓我記得怎去撒嬌，明知善意畢竟那麼而幸福憧憬多縹緲，真心需要時間揭曉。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良善也幸存心內。情像意外，緣分可一不可再，這份情我偏不想。